呢隻煲叫咩名堂？摔角煲啊，窮人練大隻一物啊。好多蛋喎！係啊，蛋白質放題啊嘛，好嘢嚟㗎，一齊食啦。嚇！我驚我食咗膽固醇過高，爆血管喎！喂，你摔角食呢啲嘢㗎？阿大俠，你啊有所不知啦，呢個廣摔之煲都乃係廣摔之寶嚟㗎，廣摔都係靠佢起家㗎。嗱，10年前咧，呢班傻仔啱搞廣摔嗰陣時咧，就揾地方開始呢間館喎。因為土地問題啦，就搞到咧冇錢開飯。就咁咧，我就將嗰啲賣剩啊、嗰啲肉啊咁樣煮埋一煲咁俾佢哋食。啊，點知食到佢哋越食越大隻喎！嗱呢個傻仔啊，嗱以前啊100磅都唔夠啊，而家食到成座山咁，仲食咗2個冠軍出嚟啊！冠軍？喂，摔角唔係甲定嘅咩？邊有冠軍㗎？其實摔角本身係一種娛樂表演嚟嘅，但係都有翻咁上下嘅商業元素喺入邊。如果你想人哋做條金腰帶俾你，你本身都一定要受歡迎同埋有料先得嘅。如果唔係啲觀眾啊、行家唔服噶嘛。金腰帶？我面細佬，啊，呢度你攞㗎？我都想啊，條腰帶阿倫嘅，邊個阿倫啊？上次酒樓條西裝友啊。佢？喂，佢真係咁堅料？上次喺酒樓見佢好頹㗎喎。我哋幾個一齊起家嘅時候，佢唔係咁噶。嗰次佢去完日本翻嚟之後，無啦啦叫我做會長，佢仲話唔打添。之後搞到咁。喂，佢冠軍嚟嘅喎，唔打咪好嘥料。喂，做咩去完日本翻嚟唔打？佢會翻嚟嘅，唔使擔心。馮師傅，食嘢。好啊，摔角煲。我去睇下有冇啲前日買剩嘅，攞埋俾你食。喂，你真係叫排骨仔？係啊。美國、英國、加拿大、墨西哥、日本，我呢一個國際摔角豪華團都睇怕百物無疏啦啩。你啊，真係百物一疏再疏啊！歐洲、台灣都有摔角噶嘛。傻！你點解唔提我啫？唔帶你去。